喂，又有黑狗師傅啊！嗱，今日嚟到啊新裝修嘅居屋單位啊，OK，又係幫襯咗我哋買咗4把無煙風扇燈同埋1把吊燈啊，OK，嗱睇翻無煙風扇燈，嗱今日咧我哋仲有個新同事要介紹翻嘅就係我哋雞包仔同事，上車。Hello， 我係雞包仔。嚟呢張就係我哋嘅叉吊燈木紋盤啦，黑火係啦，其中一盞啦，咁第二盞黑火啦，呢度主人房嘅係啦。都收到好多準業主揾我哋買燈飾 ，OK， 咁我哋大家出咗一個團購優惠，貨翻啲準業主嘅你哋，無論西沙又好親海脊嘅又好，歡迎聯購我哋，撳右手邊嗰度，直接俾翻團購優惠你，新裝修又好，壞燈又好，揾我黑狗師傅幫你搞掂佢，多謝晒，拜拜。